阿娇钟欣桐自从上年九月在内地酒店浴室冚亲个头受伤之后，一直都较少露面。据闻今年佢同蔡卓妍会藉住 Twins 出道二十周年大搞纪念活动，而阿娇日前都在社交平台贴旧相，怀缅做新人的时光，顺道宣传佢有份参与的内地节目。而节目片段日前正式曝光，不过久未露面的阿娇在镜头前睇落相当圆润，粉丝都担心阿娇是咪内分泌失调，希望佢注重身体。而呢日现身首映的蔡卓妍都有被问到对阿娇身形有变的睇法啊。哎，你自己都是女仔啦，呢啲唔好成日咁样讲啊，好打击人哋自信心噶嘛。你得噶啦，佢知噶啦，最紧要健康快乐啦，系咯。阿 sa 睇嚟都系唔想俾太大压力好姊妹。而查实呢晚是阿 sa 主演的新戏首映，今套新作佢同众多男演员都有对手戏，包括周柏豪、施君同埋泰国型男 Mario。唔知阿 sa 现实中又会澄清以上边位男士呢？梗系拣施君啦，唔会出事啊嘛。同埋施君同我同一日生日噶嘛，11月22号。唔系啊，拣佢拣 Mario 咁样，突然间又传绯闻嗰啲好麻烦噶嘛。同施君一定唔会传绯闻。阿 sa 睇落心情唔错，实情佢嘅两只爱犬喺一星期内先后离世。阿 sa 都话唔愿意多提狗狗病逝嘅事，佢亦只系喺社交平台发文悼念啫。有份客串新戏的魏思雅都有来到首映，她说自己看到预告的时候有些吓亲，还被老友陈家乐笑她添。究竟发生什么事呢？家乐见到我，为什么你成粒鱼蛋这样好圆？因为我那段时间我是拍另外一套电影的，我是特登飞回来拍那几天戏，所以那个状态就其实个外形还是那套电影的外形来的，咁就好大隻㗎，即係我冇得剝衫咋，我剝衫係嗰個手瓜好似啲男人咁，好恐怖。咁啊，所以不其然，我形容為咧，有啲狗咧咪食嗰啲嗰啲骨嗰啲藥咧，爆骨丸，你有冇聽過啊？好似食咗爆骨丸咁，我連個頭殼都好似大嚿，我帶住一個馬，咁所以拍出嚟就即係上鏡再肥啲啦，即係所以。有啲恐怖啊！即係呢度著咗衫都好啲，淨係睇到個頭。如果見到手臂係有啲嚇人嘅。Michelle 嚟緊要北上為新戲開工，更係首次接拍古裝片，仲話唔介意到時要剃頭演出添啊！